好，歡迎大家嚟到談風論水。咁咧，今日就係講下兩單香港嘅大新聞啦。真係風水就真係冇乜嘢好講啊，講到我都悶。咁啊，講下香港兩單大事啦。第一單大事咧就李生李嘉誠啊，唔係講緊李兆基，李兆基下一節先講，今次講李嘉誠。咁啊，李嘉誠咧就話賣巴拿馬港口，咁咧，但係咧某些人啦，咁總公司就唔係好中意啦，咁啊就話佢企錯邊啊，咪叫佢諗清楚方向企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我覺得喂，呢啲商業決定好似唔多關你事喎，咁你阿超哥出咩聲咧？係咪先？人哋李生賣佢啲自己啲產業，咁又關唔關你事咧？唔通我出去賣隻龍龜又要問過李超哥？唔關事㗎係嘛？啲商業決定係咪先？咁我中意賣就賣㗎啦，啱唔啱先？咁個港口我買咗，咁咪做咗咁多年都冇事，近期先話喂同巴拿馬啲法律啊同埋話啲條文有衝突，喂做咗咁多年喎，你而家先嚟話有衝突？真定假㗎？咁啊唔知啦，總之就阿李生咧就賣就賣硬㗎啦，但係好多人就話賣唔成，因為總公司唔中意，董事總經理又唔中意咁樣。喂，咁人哋下屬賣嘢，下屬買部雪櫃唔使經你總公司同意係嘛？啱唔啱先？就算我做到你副經理嘅我就算做你董事會裏邊啲成員啊，我屋企買個微波爐都唔需要經你董事會同意咩？公司買部微波爐都未必使你同意啦，係咪？咁多買部微波爐又要咁多個董事出晒嚟投票啊？係咪先？冇可能㗎嘛，呢樣嘢係。咁況且個巴拿馬港口人哋嘅，人哋賣唔賣關你咩事啊？我想知係咪先？咁好啦，咁啊呢件事引起就全城轟動啦，喺度講啦，又話咁嗰個李嘉誠有人幫，咁啊政府當然亦都有班某些顏色嘅人，梗會幫住政府嘅。咁啊一大堆人就梗係幫阿成哥啦，話自己生意我賣唔賣關你咩事，都冇權管我啦，啱唔啱？咁咧就全城熱話，咁啊熱話得上嚟嘅嘢，咁我唔多唔少都要幫佢起支卦問下嘅。咁我就起咗支卦，究竟問阿李生賣巴拿馬呢個港口呢件事，對往後日子有咩對阿李生往後有咩影響啊？或者對香港有咩影響啊？咁樣，咁我問咗支卦咧，原本卦就叫風火家人，變卦就天山遁。咁咧點解要叫遁卦咧？咁啊，首先解原本個卦風火家人，即係話叫李生，唔好理呢件事咁多啦，你屋企呢啲唔係理咗屋企嘅事先啦，屋企係最緊要嘅咁樣。咁其實卦象咧就係話叫你屋企嘅先，咁但係佢成間實業都係佢屋企咁滯啦，係咪？咁佢賣巴拿馬港口影響到佢個實業，影響到佢盤生意，佢盤生意都係佢屋企㗎啦，啱唔啱先？係李生嘅嘢，咁你屋企同你公司撈亂都差唔多嘅啫。咁其實我覺得呢支卦咧就話呢件事一定要搞掂佢。咁但係點搞咧？風火家人咧卦象就利女精嘅，即係利女人啊。咁點解利女人啊？因為屋企嘅嘢係女人管㗎嘛，男主外就女主內。呢單嘢咧，祖師爺支卦象就係其實叫李嘉誠應該退隱幕後，唔好出面同總公司硬碰硬，揾個女人出嚟傾就萬事大吉。遁卦就話俾你聽，李生要退隱。即係唔好理公司啲嘢啦，交俾人做啦，我唔理啦咁樣，我求其每個月代翻份董事糧算啦咁樣，代翻個總經理糧咁啊算，我唔理啲嘢啦，你哋搞飽佢啦咁樣，應該係咁樣。咁但係利女精佢就唔好揾佢兩個仔去做，揾個女人出嚟做，咩女人啊？家族成員啊，啲姨媽姑爹啊、老婆啊或者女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就平安大吉啊！
咁其實呢單嘢佢最主要阿超哥同埋總公司都係啄你阿成哥話你好賣巴拿馬港口，唔經佢同意啫。咁你話喂，我退居幕後咁賣啲嘢唔關我事啊，喂，唔關我咩事啫？喂，佢話賣啫嘛，我冇權管㗎。即係等於你而家政府你冇權管我嘅啫，啱唔啱啊？咁但係卦象就顯示李生就唔好同班上大人啊同總公司硬碰硬，點唔好硬碰硬？咁咧就件事交俾一個女人做咧，咁件事就可以圓滿解決。咁其實咁你咁講，咁你交唔交俾個女人件事都可以圓滿解決嘅，但係就煩到成哥就無謂啦，係咪？成哥一向都係你話成哥會唔會有事？今次唔會有事㗎，不過你係俾人煩啫嘛。你成哥又係屬龍嘅，今年話就話蛇年啫，但係有好多人都話龍氣未過，蛇都係一條細嘅龍，係咪先？蛇以前都係條細，都係未成龍之前都係一條龍嚟㗎，不過細龍咁未有角，未有爪咁就係咁樣啫嘛，係咪先？所有蛇修煉500年就成交，成交之後再修煉多1000年就成龍就化龍㗎啦。只不過你讀唔到嗰個結咁解啫嘛，啱唔啱啊？所以蛇以前叫做細龍嘅，咁細龍即係龍年咁，如果計翻嘅咁即係龍氣未過得晒啦。咁你龍年就係犯太歲喎，係咪先？神神自刑啊嘛。咁你如果蛇係細龍嘅話，咁如果龍咁你阿成哥同阿四叔都係屬龍嘅，咁兩個屬龍都出事，咁我話龍氣未過，我又講得通嘅喎，即係好多風水師都話龍氣未過得晒，有啲話要過咗個春天先叫話過晒龍氣，咁當然啦，你話你咁樣講又錯唔晒嘅，咁其實真係基術數嚟講係真係龍氣真係未過得晒嘅。咁但係你龍氣未過得晒都已經龍尾啦，咁但係仲係咪應得咁緊要神神自刑咧？咁我就唔知啦，因為阿李兆基同阿李嘉誠咁啱都係屬龍嘅，兩個都係龍年出世，兩個都咁啱有啲大麻煩出現，一個型到走教學西歸，一個就搞得巴拿馬運河搞單嘢出嚟麻煩。咁係咪真係龍氣未過，所以兩個屬龍嘅都搞到咁麻煩咧？咁你當然啦，一出現就有人咁講㗎啦。咁其實你問我係唔係，我就覺得唔係嘅，我又覺得唔關條龍事嘅。咁當然啦，我唔係質疑嗰班話屬龍氣未過嗰班風水師，咁但係我學咗咁多年，我就覺得唔關條龍事，只不過係佢哋。屬蛇嘅今年都犯太歲，唔係佢哋屬龍嘅，但係今年蛇年龍年都唔係好得去邊啦，因為佢衰運舊年神自刑，佢衰運先啱啱過晒，係咪先？今年好，亦都處於壞轉好嘅階段，咁你啲壞嘅氣未過得晒，啲好嘅氣未嚟得切，咁佢煩都係正常嘅喎，只不過係。一個係煩巴拿馬運河，一個係直情駕學西遊咁解嘅啫。咁其實係咪真係龍氣未過神自刑呢樣嘢，我就唔敢同你哋講係真定係假。咁以我角度嚟睇，我就覺得唔關事嘅。只不過佢點講咧？龍年過咗，衰氣未盡，好運氣未到咁解嘅啫。咁我亦頭先又話幫李嘉誠起咗支卦咁。支卦都叫阿成哥退位讓賢，遁隱山林，件事交俾其他人，你就會平安無事。咁但係頭先我就喺某些人口中聽到，原來阿成哥親身過咗巴拿馬，咁係咪會唔翻嚟啊？咁如果唔翻嚟就應咗啲遁卦噶咯，退隱山林噶咯，係咪先？咁當然啦，佢如果係應支遁卦退隱山林嘅。咁佢就應該揾第二個去搞呢件事啦。佢揾第二個搞呢件事，亦都叫退隱山林嘅。咁但係而家佢去咗巴拿馬，如果佢唔翻嚟嘅話，咁都叫退隱山林嘅喎。咁究竟成哥係應邊個退隱山林咧？咁就真係要
拭目以待，望下事情嘅發展如何啊！咁啊，另外上次講過7月嗰支卦咧，咁啊7月支卦係我問過祖師爺啦，支卦真係堅過劉定堅。咁咧你就大家預備好少少嘢啦，買定少少嘢，買定啲係可以參考下日本嗰個叫咩走佬包啊，定唔知咩災難唔知乜鬼嘢嗰啲咁嘅保命嗰啲咁嘅嘢啦，咩有罐頭啊有餅乾啊嗰啲嘢，咁大家儲少少喺屋企都不為過嘅。咁你有事咪可以有得救咯，冇事你咪攞嚟食鬼咗佢咯，係咪？咁啊7月，喂真係大步攬過。大步攬過嘅冇事冇幹嘅，喂你咪開罐頭慶祝咯，咁唔會嘥㗎係咪？係咪先？咁買定喺度有備無患，始終都係有備無患係最緊要。咁但係祖師爺講到支卦係咁真嘅，咁啊龍樹亮就講到佢嗰個預夢，佢嗰個預知夢勁到咁樣，連香港政府天文台都話俾你聽有機會海嘯，咁你哋係咪應該做好少少預備呢？嗱，呢個災難我話俾你聽。7月咧係發生一樣香港開埠以來從未見過嘅嘢嚟嘅，即係你哋心目中諗住香港點會海嘯㗎？你冇黐線啦，師傅！你越覺得冇可能嘅嘢，就7月俾你睇。香港唔係冇地震，不過香港啲地震細，你哋 feel 唔到。香港唔會冇，香港上一次我聽阿台長之前個節目講，佢話香港原來試過有一次海嘯嘅。但係就唔知點解無厘啦喂唔見咗，佢講到好神奇，又話咩李氏力場幫你擋咗啊咁樣，李氏力場唔係就係擋打風嘅咩？海嘯都擋嘅咩？咁犀利，咁啊成哥真係香港嘅救星嚟㗎。咁啊佢話曾幾何時香港試過海嘯嘅，但係唔知點解個海嘯嚟到近香港就唔知點解無厘啦喂唔消失晒，突然間由好高嘅浪變咗冇晒浪咁樣，變咗。一個細嘅浪冚埋嚟咁樣，咁啊當過咗㗎啦。喂，好神奇喎，台長講呢件事，我完全冇資料可以揾到喎。咁就係咯，咁就總之7月咧就應該有香港都點都會唔多唔少啦，楞都楞啲㗎啦。咁你話會唔會真係去到世界末日啊？咁樣就應該唔會嘅。咁但係做好啲有備無患啦，都係嗰句。有準備點都好過冇準備，係咪？我屋企都執定啲罐頭餅乾喺度，執定啲罐頭餅乾啊、通心粉啊、雞屎爐啊咁樣，我都執定啲喺度㗎。喂，有備無患有乜所謂啊？冇用嘅咪拎翻出嚟咯，有用嘅你好過冇得用，係咪先？你嗰啲藥箱啊、感冒藥嗰啲，全部都係有備無患嘅嘢嚟㗎啦，啱唔啱先？我就算叫你買口罩啊，都係有備無患啦，啱唔啱先？費事一間捱貴口罩。阿婆咁樣凌晨3點鐘去排隊為咗買嗰2個口罩，真係你唔覺得慘，我都覺得佢哋凄涼。係咯，咁咧就今集節目係咁先，下集見，拜拜。